以前其實都唔係好中意睇書嘅。但係人越大，跟住然之後接觸唔同嘅劇本，甚至自己去演嘅時候，咁你去演嘅時候，你一定要 study 噶嘛，跟住你就知道，哦，原來佢寫緊呢樣嘢嘅。咁開始體會得多嘅呢啲嘢嘅時候，就知道，哇，嗰個文字嘅世界好豐厚、好有趣、好多想像啊！細個嘅時候，其實都會有一種感覺，就係我想將來我嘅職業係一個我中意嘅嘢，我唔想只係為咗要糊口，對我嚟講平平無奇嘅工作啦。遇上有戲劇呢樣嘢嘅時候，即係帶到俾我有一種生命力嘅時候，咁所以我就會有呢一個魄力去追呢樣嘢咯。雖然我人咧成日都會有陣時想 plan 一啲嘢，但係我永遠 plan 完之後咧，其實都係唔會咁樣發生㗎嗰啲嘢。IT 狗個角色其實佢都係對我嚟講，佢都好衝動嘅，即係佢首先喺第一步，即係佢俾人炒咗之後，跟住佢決定要賣晒所有樓，然之後去創業。呢個唔係一個好 under planning 嘅東西嚟㗎嘛，但係佢有呢個信念咯，或者有呢一個魄力繼續去追咯，係啊。話劇團我第一個戲就係做卡繆寫嘅一個劇本叫《卡里古拉》。咁嗰陣時咧，其實真係唔係好明啲文字究竟講緊啲乜嘢嘅。咁但係就有一種感覺就係佢好似講緊一啲對我生命有關、影響緊我嘅一啲嘢喎。我 associate 唔到係啲乜嘢，但係就種咗一個咁嘅種子喺度嘅。而我係覺得好有趣，好想去了解嘅。嗰陣時我做卡里古拉嘅時候，咁當時主角邱庭輝係啊，咁佢就揾咗另外一本就係即係《卡繆異鄉人》嚟睇，咁嗰陣時我就有呢個印象。咁嗰時佢同我講話佢好中意呢本書咁樣樣。咁於是喺書局嘅時候見到呢一個，咁我心諗好啊，不如買嚟睇下。咁一睇嘅時候咧，有種無名嘅興奮，唔知點解我幾中意荒誕劇。佢講出嚟面嗰陣，佢唔係要你睇面嗰陣咯，佢要你睇底嗰陣。我好多時我好中意嘅就係去 taste 佢底嗰陣究竟想講啲乜嘢。譬如話異鄉人啦，佢底嗰陣好豐厚，係啊。咁然後當我去細味嘅時候，我就會覺得聯想到好多一啲自己嘅感受啊，或者自己嘅一啲體驗啊，既可悲又可笑，但係佢又係咁現實，就係咁真。嗰樣嘢好似好平淡咁樣，係啊。咁我就覺得呢啲嘢我中意啊，係啊，咁所以就即係揀咗呢一本書咯。咁除咗即係工作需要啦，咁自己都比較中意睇對話嘅。我譬如話 Harold Pinter 嘅背叛啦，因為佢又係一個荒誕劇嚟嘅。但係咧，佢係一個好實在嘅荒誕劇。因為如果我哋講下荒誕劇，有陣時可能我哋會聯想到Samuel Beckett 啊，即係Waiting for Godot 咁樣嗰類，即係有好多真係好抽象嘅台詞。但係背叛呢個係比較寫實啲嘅。佢個古仔係講緊即係三個主角Jerry、Robert 同埋阿 Emma。咁 Robert 同阿Emma 咧係兩公婆嚟嘅。咁阿 Jerry 咧就同阿 Robert 咧係一對好兄弟啦。咁佢哋都係已經有家室㗎啦。咁但係咧阿 Jerry 咧就同阿 Emma 就愛上咗嘅。咁而喺 Pinter 佢寫呢一個古仔裏面咧，最有趣嘅嗰樣嘢係佢寫緊一啲好似好普通嘅一啲對答，但係佢下面蘊藏好多嘢咯。即係我譬如話其中一場就係阿 Robert 知道咗原來阿 Jerry 同咗阿 Emma 一齊幾年已經，佢嗰場戲就係佢同佢食飯，跟住佢哋不斷就喺度討論嗰個作家寫嘅嗰啲作品係點，然之後佢哋係從來冇講關於佢哋之間嘅事，但係喺佢哋嘅呢一個食飯嘅對話裏面，我哋慢慢會見到 Robert 由佢幾時佢會覺得想準備係咪要揭開呢件事呢？定係唔揭呢？但係 Pinter 最恐怖嘅一樣嘢就係佢用面頭嘅嗰一陣嘅説話，其實佢隱藏咗好多暴力喺入邊咯。係啊，用嗰啲説話嘅暴力係最恐怖，因為而觀眾我哋知道佢後面講緊乜嘢，但係表面完全冇嘢發生咯，好似咁。我覺得即係呢一種就係我自己好中意嘅東西咯。
首先我要好多謝導演阿基，佢俾咗好大嘅空間俾我去發揮嘅。咁佢因為本身個設定就已經即係佢呢一個富二代，自己去想像嘅時候有好多發揮空間。我譬如話即係玩一啲得意嘢嘅，就係俾呢個角色有一種傻氣啊！即係佢亦都好單純咁，佢好想做好嘢，咁但係佢就做咗好多蠢嘅嘢出嚟啊嘛，係啊。咁而佢自己又唔自知喎，佢又好有自信咁樣去做喎，係啊，咁所以就喺個過程咪同阿導演咁樣一齊去研究咯，跟住我就會同導演，我想咁做得唔得啊？咁阿基話你去啊，你做啊！我譬如話同 Gigi 嗰場喺酒吧嗰度，因為阿 Gigi 要鬧醒我啊嘛，咁跟住然之後嗰陣時，我哋突然間諗到，因為你知我同阿 Gigi 有一個身高差㗎啦，係啊，咁跟住然後我突然間我剔到，我覺得俾佢鬧嘅嗰一刻咧，好似一個小朋友咁樣，跟住我又話，不如你試下將我成個搬上張凳嗰度，係啊，咁即係呢啲都係我哋喺現場裡面嘅一啲創作咯。有陣時我覺得經驗越多咧，越難破啊，係啊，即係當你儲咗好多經驗，你有好多技巧、好多板斧嘅時候，點樣翻去最簡單、最單純，能夠可以感動到人心嘅嘢，個戲帶到一個乜嘢嘅感受俾觀眾啊嘛，而唔係淨係話哇啊邊個演技好好啊，好好啊咁，即係我就會想即係再去研究嘅就係我去演每一個角色，又或者其實就喺個場戲入邊，究竟點樣令到呢一場戲去俾到觀眾最大嘅感受咯。我希望可以再去深化每一個即係接到嘅工作或者接到嘅角色，係令到嗰樣嘢可以多啲唔同嘅 layer 去講到嗰個故仔，亦都俾觀眾去真係深啲嘅體會到呢一件事咯。係啊，咁呢個係我自己嘅方向咯。